Hi，歡迎返到嚟我個 YouTube channel 啊！咁今日呢會帶大家夜遊其中4個比較近福岡市中心嘅聖誕市集㗎喎。第一個我哋去緊嘅呢就係中洲聖誕市集啦。咁喺我哋由博多住嘅酒店行過去呢，大約只需要15分鐘左右嘅啫。沿路都有好多嘢睇，好多嘢食㗎。就好似而家呢啲美食車咁啦，都有好多款博多特色小食可以試下㗎喎，真係款款都想試下。買完呢，旁邊仲有位可以坐低慢慢食㗎。喺橋嘅旁邊望過去呢，呢度就係今次我哋住嘅酒店啦。呢啲就係當地稱之為台屋嘅日式街頭小食攤檔啦。因為已經係傍晚時間啦，所以店主都準備緊開檔做生意啦。哇！咁快我哋就行到嚟中洲聖誕市集入口啦。船？邊度有船啊？哦，係喎，原來呢度都有呢啲觀光船嘅，夜晚坐真係好靚啊！呢個聖誕市集呢，主打係以唔同造型大細嘅聖誕老人像嚟做焦點㗎喎。呢度呢，一共有130個聖誕老人像㗎，所以幾乎你每行幾步呢，就會見到聖誕老人㗎啦。所以喺呢度打卡影相啊，你部相機已經隨時冇晒電啦。哇！原來佢帶咗自己隻狗狗嚟同啲聖誕老人影相啊，好得意啊！嚟呢個中洲聖誕市集呢，最好就係喺黃昏嘅時間嚟啦，因為呢度朝頭早同夜晚嘅攝影效果係好唔同噶。所以如果係喺黃昏嘅時間嚟呢，趁太陽未落山就可以清楚咁影到聖誕老人唔同古靈精怪造型噶啦。然後等太陽落山之後呢，就可以影到超級靚又勁有氣氛嘅聖誕夜景燈飾啦。所以強烈建議大家喺黃昏時間嚟啊！哇！同呢堆聖誕老人影相實在太震撼啦，所以 Grandma 同哥哥都即刻衝去影返張啊！準備 cheese， 你哋又數唔數到底呢度有幾多個聖誕老人呢？可能我哋嚟嘅時間比較早，又係平日啦，所以而家呢度嘅人流都未算係好多嘅。而家呢個 area 呢，就係以賣小食為主嘅。哇！呢個聖誕雞蛋餅好似好好食咁喎。但係呢杯聖誕棉花糖朱古力好似仲吸引啊！呢杯棉花糖朱古力1000yen咋，真係一啲都唔貴啊！所以我哋即刻買咗一杯嚟試下。完成有得飲啦！因為我哋想影相靚啲呢，所以就加咗300yen要呢個聖誕老人棉花糖啦。哇！哥哥飲到啜啜聲，應該非常之yummy啊！睇到佢飲都知道好好飲啦。爸爸就唔執輸，喺度買返杯聖誕啤酒嚟啤啤佢啦。另外呢啲杯呢，你買指定嘅飲品，佢就會送埋俾你，可以拎返屋企噶啦。最後爸爸都係決定買返啲普通嘅啤酒飲下就算咯。
哇，有幾大杯下㗎喎，爸爸你會唔會飲醉酒㗎？唔經唔覺，我哋已經行到去中洲聖誕市集嘅出口啦，要出發去下一個市集啦！Go go go！跟住第二個呢，我哋就嚟到天神中央公園光之森林聖誕市集啦。話到明係光之森林，呢度就梗係以繽紛燦爛、充滿住夢幻同濃厚聖誕氣氛嘅燈飾嚟做主題啦。除咗燈飾之外呢，呢度仲有每日限定上演嘅幻想馬戲團表演㗎喎。表演包括有空中飛人啦、雜耍呢啲節目㗎。呢個表演係唔使門票，免費就有得睇㗎啦。所以呢個聖誕市集呢係最受親子歡迎㗎。如果你都係一家大細嚟嘅話呢，就唔好錯過啦！哇，你睇下呢條掛滿藍色燈飾嘅聖誕樹隧道幾靚，真係超級 fancy 啊！如果加埋落雪嘅話呢，就仲更加浪漫啦！啱啱醒，妹妹較啱時間瞓醒啦，係時候要起身睇燈飾啦。咁啱俾我哋見到呢架超級 bling bling 嘅貨車啊，好似真車咁，你可以坐上去打卡影相噶。所以哥哥同妹妹呢，第一時間就衝咗上去咯。但係妹妹太細粒啦，唔夠高上去啊，要 grandma 幫佢先得啊。媽咪喺嗰邊啊。Grandma 叫我去另一邊影相啊，喺呢邊影過去應該會靚啲㗎。喺呢邊呢會有啲小檔口賣一啲特色擺設㗎喎，我見到呢有好多都同燈飾有關㗎。喺呢個聖誕市集入面呢，除咗所有嘅樹都掛滿晒唔同顏色嘅小燈飾之外呢，喺場裏面呢仲會有好多唔同造型嘅巨型燈飾㗎喎，好似係聖誕鹿啦、馬啦、心形燈飾啦。另外呢，仲有好得意嘅聖誕老人列車同埋滑雪熊嘅裝飾，都係一定要揾嘅勁正打卡位嚟㗎。哇，係全部小朋友見到都會着迷嘅公園大草地啊！所以呢兩個小朋友呢，頭也不回咁就向前跑啦。呢個就係天神中央公園嘅大草地啦。佢哋將周圍嘅樹都掛滿晒燈飾啦，而中間呢就保留住俾人玩喎，玩起上嚟真係超級有 feel 啊！我媽就等2分鐘。哦，爸爸話中間上面個大電視原來喺度倒數緊喎，唔知有咩睇呢？唉，原來係廣告嚟㗎咋，俾人 fake 咗啦，等我仲滿心期待添。兩個小朋友都玩到唔捨得走啊！呢個市集真係好靚啊，氣氛超正之餘，入到嚟大草地呢個位呢，仲有一種好 relax、好舒服嘅感覺啊！真係連我都有啲唔捨得走啊！行返出嚟呢，就係主要賣小食嘅攤檔啦。呢檔係賣腸仔同埋火雞啦，而呢檔呢，就係賣小餅喎，唔知好唔好食呢？喺呢度呢，只係一條馬路之隔，大約5分鐘左右呢，就可以行到嚟天神聖誕市集㗎啦，真係超級近啊！天神聖誕市集呢，係福岡聖誕市集嘅主會場嚟㗎喎，係每年最有氣氛、人潮最旺嘅聖誕市集嚟㗎。呢度係以德國傳統市集嚟做主題嘅，所以一定要嚟朝下聖啊！呢個聖誕紅杯呢係好有標誌性嘅，所以每年都好搶手㗎。最後呢，我哋就嚟到博多聖誕市集啦。呢
呢個市集呢，係福岡最早亮燈同埋交通最方便嘅聖誕市集嚟㗎。佢就係喺 JR 博多站前廣場嘅啫，地點真係一流啊！呢度大約有30間用純白色木搭成嘅木屋攤檔嘅，佢哋賣嘅呢，主要係由歐洲直送嘅特色雜貨同埋手工蠟燭咗啦。中意呢類型小擺設嘅呢，就一定要嚟呢度睇下啦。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，記得留意我下一集，同埋記得 subscribe 啊！